森林餅屋之後唔係過咗好耐，全國各地糧食唔夠嘅問題又變得好嚴重。啲細路夜晚聽到後母同佢哋阿爸講，又冇晒嘢食啦，我哋得返最後半條麵包，食埋就乜都冇啦。我哋唔可以再留啲細路喺度，一定要帶佢哋入森林，行得再入啲，等佢哋搵唔到路返嚟。我哋得返呢條路㗎咋。阿爸嘅心情好沉重，佢喺心入面諗，我寧願同啲細路一齊食埋最後幾啖麵包，然後一齊捱餓。但係佢太太完全唔聽佢講嘢，淨係喺度鬧佢。啲人個個都係咁㗎，數完一之後實會數埋二，所以佢第一次屈服咗，自然就要屈服埋第二次。不過啲細路仲未瞓着覺，聽到晒佢哋講嘅嘢。肯修兒又好似上次咁，等啲大人瞓着之後起身，想出去執石仔，但係今次道門俾佢後母鎖咗，佢冇辦法出去。不過佢都照樣安慰阿妹，同佢講：傻妹，唔好喊，靜靜地瞓覺啦，神會幫我哋㗎。第二朝一早，後母就嚟叫啲細路起身，俾咗少少麵包佢哋，不過份量仲少過上一次。佢哋一齊行入樹林嗰陣，肯修兒全程都喺度搣袋裏面嘅麵包。佢行一陣就停低，抌一嚿仔麵包落地。肯修兒，你做咩停喺度周圍望啊？佢阿爸話：繼續行啦。肯修兒就答佢：我隻鴿仔坐咗上屋頂，想同我講拜拜啊！我一擰轉頭就見到佢啦。後母就話：你個傻仔，嗰度冇你隻鴿仔啊，只係朝早嘅陽光曬咗落煙通道咋。但係肯修兒一路行，逐少逐少就抌晒啲麵包碎落地啦。後母帶啲細路行到樹林裏面再入啲嘅地方，佢哋從來都未試過行到嗰度咁遠。跟住又係整咗一大個火堆，然後後母就話：你哋兩個坐喺度啦，如果攰就瞓一陣覺。我哋而家再行入啲去劈樹啊，做到傍晚就會過嚟接返你哋。中午嗰陣，格麗緹同肯修兒一齊分咗自己嗰塊麵包食，因為肯修兒一路行過嚟嘅時候，已經抌晒佢搣出嚟啲麵包碎。之後佢哋兩個都瞓着咗，瞓到傍晚，然後連傍晚都過埋，都冇人嚟搵過佢哋。到佢哋醒嗰陣，天已經黑晒啦。肯修兒叫細妹唔好擔心，同佢講：等一等啦，格麗緹，之前我一路有揼啲麵包碎落地，等陣啲月光一照落嚟，我哋見到啲碎就識路返屋企㗎啦。月亮一出咗嚟，佢哋就起程返屋企，但係佢哋咩麵包碎都搵唔到，因為森林同原野度有好幾千隻雀仔飛嚟飛去，啲麵包碎一早就俾佢哋執走晒啦。肯修兒同格麗緹講：好快我哋就搵到路㗎啦，但係佢哋搵極都搵唔到。佢哋行咗成晚，然後第二日再由朝行到晚，都行唔出個森林。除咗幾粒生喺地下嘅莓之外，佢哋乜嘢都搵唔到嚟食，所以肚餓得好緊要，同埋佢哋已經好攰，攰到行唔喐啦，就攤喺棵樹下面瞓覺。由出門嗰朝計，而家已經係佢哋喺野外過嘅第3個朝早啦。佢哋起身之後又繼續行，但係越行只係越深入個樹林。
佢哋又餓又攰，如果再冇人幫佢哋嘅話，佢哋好快會死。中午嗰陣，佢哋見到隻好靚嘅雀仔停咗喺棵樹嘅樹枝上面。隻雀仔啲羽毛好似雪咁白，叫聲又好好聽。佢哋停咗喺度聽隻雀仔唱歌，唱完之後見佢起飛，又跟住佢，一直跟到佢停咗喺某間屋嘅屋頂。佢哋行近啲先發現間屋仔係麵包做㗎，麵包外面包住一層蛋糕，而窗口就嵌咗一塊塊糖做嘅玻璃。肯修儀話：開餐啊，我哋要食多啲啊！我會食啲屋頂先，格麗提你不如食啲窗啦，好甜㗎。肯修儀搣咗少少屋頂落嚟，試下係咩味。格麗提就挨埋個窗度，細啖細啖咁咬啲玻璃，跟住有把陰柔嘅聲由屋裏面叫咗出嚟：咬啊咬啊咬，邊個咬緊我間屋仔？啲細路就答：風啊，係風啊，天上面吹落嚟嘅細路啊。佢哋答完之後都仲好鎮定咁繼續食嘢。肯修儀覺得個屋頂真係好好味，就扯咗一大塊落嚟食。格麗提就拱咗成片圓形嘅窗出嚟，坐喺度慢慢食。跟住道門突然開咗，有個好老嘅老婆婆撐住拐杖慢慢行咗出嚟，嚇到佢哋兩個勁驚，跌晒手上面啲嘢食落地。不過婆婆只係點咗下頭，就話：哎呀，你兩個細蚊仔喺度做咩啊？入嚟陪我坐下啦，婆婆屋企好安全㗎。佢拖住兩個細路隻手，帶佢哋入咗屋，跟住又準備埋豐富嘅午餐畀佢哋，有牛奶同班戟啦，仲有糖、蘋果同果仁。之後佢又鋪咗潔白嘅床單上兩張可愛嘅床仔度。肯修儀同格麗提瞓落床嗰陣，覺得自己簡直好似喺天堂咁。